星期六都要翻學。係咯，我都要練，真係黐線。算啦，一日半日唔俾佢。咩人會理我啊？想唱多次公司，有咩發到你？我想幫你談件事，我貼切晒間學校。得，好，好又殺嘢嚟。冇事㗎，冇事啊，玩過嚟啫，我唔到㗎，你又唔見我有事。好痛啊！好重啊！有招手啊！有冇帶手機啊？有啊，你攞出嚟先。嗱，我有辦法 ，Vinny，你攞隻光碟去查一查個沙發先，因為你哋成班屌我想做低佢。快啊！成功咗啦！你幫隻小李生，好痛啊！好睇啊！哇！我聞到你好多血啊！開始搞冇事啊！咁繼續留得翻啊！留得翻！我知啊！咩啊？我冇乜事啊！我走先啊！好啊！扮嘢！追情做咧！好得好啊，子龍！你做咩走啊？對齊嚇！係啦！冇咁易。喂，我執到把出嚟。咦，個彈夾咧？係，掉咗佢啦，掉咗佢啦。我買有啲喎，唔好買啦，快啲！你未入錢啊？乜鬼啊？咩啫？有心？我有啊。
學做得好，不過你邊度打分？啊，我幫人整吹水嘅啫喎。係？哦，你啱啊！喂，你拖埋佢走啊！啊，咁我拖落咯。好啦，再見啦，好啊。原來啊，有錢上面有炒你好走咯喎！唔走住啊，榮叔。一係你走先啦，不如。我唔走住，我呢個阿公公咗啲槍擺喺邊度？你哋要唔要啊？要啊！睇睇嗰度。有槍。咦？你做乜？咦阿 Sir，喂，中學生俾人捉咗，俾我殺捉咗喎！咦，乜你霎時間攞咁多槍出嚟嘅？我咪自己都俾人，咦，我今日啱啱又收咗一支喎。哇，阿 Sir 你同我咁多，點解啊？唉，好啦好啦，反正我中意叮當啊！我而家咩部署都冇，不如我哋而家先同老生傾下下一步點做啦。好啊，好煩啦！各位同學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已經一早將你分咗做4組，有冇唔清楚？好，咁咧要救我哋人質梁益峰，大家都要解咗一條方程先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？唔知就寫俾你睇。只要我哋揾到 alpha、beta、beta 同埋 phi 可以符合 E 程式嘅值咧，我哋就可以救到梁益峰㗎啦。好，依家大家一齊寫個 program 計下去。聽唔聽喎？聽，我有喎。計唔到啊？不過有話坦白話俾你知，其實仲有個簡單嘅方法，我哋就可以知道救到梁益峰嘅機會率㗎。知唔知咩方法？唔知。唔知。好啦，你只需要計到拋埋佢哋，咁你就知道救到梁益峰嘅機會率㗎。即係幾多啊？真係好